我仲估我哋嘅交往係建築喺感情之上，原來都係一盤生意。講感情都要俾錢㗎。明白嘅。但係肥婆一定要加味勁，有識食過再加塊鹹酸菜。我想問啲豬扒幾錢斤啊？Let's go。肥婆走嚟揾我買豬扒，問啲豬肉係公定假㗎？我話你對波又係真定係假？老咗會唔會掉落地？咁諗咩咧？豬扒點揀至最鬆化？肥婆唔屌唔鬆飯，我話唔好嬲，唔好嬲，請你食賓州菇啊！肥婆你都溝，我真定嘅包，攞嚟加味記，喂喂真食食喎，嚟加塊鹹酸菜，整個奶茶加那個豬閪，我見得多，但係今晚要再 encore。你快喺啲入諗，我話今晚不如玩好屌做窿，整個豬肉，一嚿嘢射落子宮啊！請放鬆，太激動。不需要被人討好。我會知㗎。可以了吧？這很好吧？肥婆，這肥婆濕撚晒了吧？你老母，你咪撚咁濕急，個髮係好撚濕，What's up？